而家我哋喺呢度咧就天壇大佛啦，前面就係寶蓮寺。喺呢度咧就有原道各式嘅甜品食下，再前邊咧就係寶蓮寺嗰度咧就會有齋菜食嘅。哇！入邊咧，OK咧。已故梅艷芳女士，由於裏面唔俾拍照，所以就入到去咧就冇影嘢。咁啊，如果有興趣咧，可以自己親身嚟睇下、參觀下。咁啊，而家行翻出去啦。哇！好紅啊，波頭花好靚，大雄寶殿。信解行證。呢個位就係食齋菜㗎啦。食齋菜咧，之前咧要做咧就喺天壇大佛下低嗰度咧就預約，如果唔係咧就冇得食㗎啦。一係咧食啲快餐流動性嘅，有乜就買乜。嗱，荷花園啊呢度，啲蓮花開得幾靚。蓮花池啊，有呢啲裝。哇！呢個位置認真靚啊，我哋打卡都唔錯。好多唔同種品，好多唔同。今日行嚟立山郊遊徑啊，可以跟住呢個圖嚟睇睇，兜個圈，圍住成個彌勒山嚟行嘅。上彌勒山同埋彌勒山郊遊徑都係呢條路啊。好啦，嚟到呢度啦。唔係上去啊？呢度直上咧就係去彌勒山嘅，同埋彌勒山郊遊徑嘅。今日我哋喺呢邊行啦，行一個圈。行咧好啊！沿途條郊遊徑就係咁啦，平平坦坦，舒舒服服，小朋友都啱行噶。哇！行到個開陽位置啦，我見到呢個大東山，後邊鳳凰山就話遮到啦。大石啊！
哇！呢個觀景台好靚啊！哇！機場成個機場啊！啱啱遮住咗睇唔到，呢個就纜車中轉站啊！下低嗰度咧，啱啱就睇唔到都，如果唔係咧，可以見到條360棧道落去㗎。嗱，見到個分岔路啦，我哋都喺度嚟辣山郊遊徑行緊。呢度上邊咧就360纜車嘅，上去。點解呢度變咗？有個小溪天壇佛。過去應該要行揾邊度？上去嗱，呢個分岔路。行呢邊咩？我哋唔去市集，我哋想繼續行埋呢個郊遊徑。呢度有個觀景台，同頭先嗰個唔同。頭先嗰個睇機場嘅，呢個觀景台咧就係天壇大佛嘅鳳凰山。呢度有條路係可以直上嚟落山嘅。哇！呢個鳳凰山都好難上啊！睇過我。呢度有啲凳嘅，嗱呢條咧就上山嘅，上嚟落山嘅其中一條路。哇！咁快，已經行咗1個圈啦，啱啱好。頭先咧，我哋喺呢邊出發嘅，而家落翻去啦，差唔多2個鐘度啊，行完啦。我落翻嚟啦，落翻喺呢度啦。我哋向呢個法門古道出發。